今日咧要帶俾大家嘅呢個故仔咧，係嚟自一位咧即係職業司機嘅故事。咁佢咧就專門揸開嗰啲大型啲嘅巴士啊，即係嗰啲50-60人啊，旅遊巴嗰一啲嘅巴士嘅。咁佢咧啱啱咧就轉工，咁其實咧就講緊呢件事係好幾年前嘅事啦。啱啱轉工咧就揸咧嗰啲校巴。咁其實校巴咧，佢話幾好揸嘅，因為咧去嘅地方啊，各樣嘢咧，其實咧都唔算係太難搞嘅。咁所以佢話咧開頭嘅時候咧，佢都覺得個感覺幾良好，就覺得咦呢份工應該都可以長做落去咁樣樣。但係去到後來咧，佢發現咧，咦有啲嘢唔係，都係辭職好啲啦咁樣。但係校巴 mini 都係朝頭早嘅啫，係咪？朝頭早啊，放學啊嗰啲。咁佢話咧，即係揸嗰一個嗰啲路線啊，佢話點樣都好過咧，即係可能突然之間公司又派你唔知派去邊度嗰啲咧，佢話咁樣穩定啲係好嘅。咁但係咧，對於佢嚟講咧，發生嘅嗰件事咧，係佢覺得唔 OK，佢覺得算啦，我都係轉公司啦咁樣樣。咁佢咧一開始去做嘅時候咧，樂也融融嘅，咁啊亦都見到啲小朋友啊嗰啲咧又好睇，叔叔你好咁樣樣，佢覺得幾開心。咁啊揸下嘅時候咧，習慣咗個路線啦，亦都唔使再即係有冇啲咩人啊傍住啊跟住啊嗰啲咁樣啦。總之咧就即係開始自己上手，自己去處理。咁佢話咧佢咧都係揸開固定咧喺學校嘅地方，咁啊送小朋友咧係大約有5-6個即係 checkpoint。咁啊送完之後咧，咁佢哋咧就要翻去學校嗰度泊低架車，咁其實就收工噶啦。咁佢話咧喺暑假完咗之後，咁啊正式開始去開工啦。咁跟住咧佢話咧再過多1個月左右咧，就會有一啲咧類似係叫做輔導班啊。咁如果一有輔導班嘅時候咧，佢哋額外咧就再開多一轉嘅，即係去到唔知5-6點嘅時間，黃昏時間係啦，黃昏時間，咁佢就要額外再開多一轉嘅。咁佢都覺得都冇乜所謂啦。咁我都係即係 OT 少少咁樣樣，咁啊公司亦都會計翻錢嘅，咁我都 OK 咁樣樣啦。咁但係咧，佢話咧喺嗰一個揸車嘅過程裏面咧，同平時咧有啲分別。佢話平時咧喺學校揸架車出去，特別係集中喺放學嘅時候嚇，學校揸架車出去，通常呢啲小朋友上咗車之後咧，咁佢哋咧都會即係傾偈啊，即係可能又會開下嘢食啊，指浸浸啊，會嘈啦，會可能有時候會唱下歌，又會嘈下咁樣樣啦。咁佢話咧喺個過程裏面咧，都會有一個即係姐姐咧就會叫佢哋你哋安靜啦，坐定啦咁啊，因為跟住個校車嘅咧都會有一個呢啲嘅工友咁樣嘅姐姐，咁啊你安靜啦，唔好嘈啦咁樣樣，會有呢啲咁樣嘅情況。咁佢話咧通常咧去到最後一站，啲小朋友全部落晒車啦，咁個姐姐咧都會跟住一齊落車嘅，就唔會話跟翻學校嘅。咁好啦，喺嗰個即係輔導班開始咗之後，喺黃昏嘅時間，同樣嘅情況。佢話咧，當個姐姐落咗車之後，佢閂埋道門，一開車咧，佢會聽到有小朋友喺後面傾偈嘅。哇！係啊，即係佢話佢隱約聽到嘅。咁但係咧，因為咧佢有個習慣啦，佢就話咧佢會自己咧喺之後最尾嘅嗰個路程咧，佢會開收音機或者開歌嚟聽。咁佢話通常有小朋友喺度嘅時候就唔開嘅。咁我話咧喺呢一啲嘅收音機聲或者喺一啲嘅音樂嘅聲嘅背後啦，佢會隱約聽到有啲小朋友喺度傾偈嘅聲，即係佢又唔係嘈嘅。佢話淨係見到即係聽到啲小朋友喺度傾偈。你今日係食緊啲乜嘢啊？但係見唔到嘅，見唔到嘅。因為有冇維持幾耐啊？咁佢有冇啊？佢話其實成程都有嘅。即係總之就係佢翻去喺最尾嗰個站落晒車啦，回程翻去學校嘅時候就會開始有聽到呢啲咁嘅聲。咁佢有時咧佢話冇理由啊，會唔會我自己聽錯啊？佢會特登咧熄咗個收音機或者熄咗啲音樂，咁佢就會好仔細咁樣聽。有時咧特登試下揸慢少少，睇下會唔會嗰啲聲係會再出啲咁樣啦。佢話咧都係好似喺背後有一陣聲，有一陣小朋友嘅聲喺度傾偈咁樣，幾個僆仔喺度傾偈咁樣嘅聲。咁佢開頭咧都覺得點咧？佢又冇騷擾你，佢淨係聽到呢啲聲嘅。咁佢就即係歸咎於會唔會係平時聽得太多，
有玩過，即係入咗腦啊，覺得我覺得會有揸車就會有啦，即係凝住啫。即係變咗好似background music 咁樣係嘛？你凝住啫咁樣啦。咁佢咧又好笑嘅，喺平時啦，同啲同事啊傾偈啊嗰陣時咧食飯啊嗰啲咧會講喎，就講翻俾佢聽。話喂你哋有時會唔會都聽到呢啲咁樣嘅聲啊？冇小朋友噶咯，啲小朋友落晒車噶咯，應該冇人喺個車度噶咯。你哋會唔會有聽過啊？咁樣佢話周不時都有噶啦呢啲咁樣，即係佢啲同事咁樣回佢，好 casual 喎，講得好 casual。佢嘅嗰個意思係周不時都有噶啦，會係通常我哋成日都聽到呢啲聲咧，即係你日頭成日聽到嘛。咁你收工嗰時冇人嗰時，你都有時聽到啊。有時我自己揸自己車都會聽到啊。咁樣佢係個同事係咁樣去回佢。咁但係咧，佢當然覺得唔係啦，即係點會啊？點會無啦啦咁樣啊？咁樣。咁於是咧有一次咧，佢就放學嘅時候咧，佢就做一件咁嘅事。佢咧就即係架車由最尾個點落晒所有人，最尾個姐姐都落咗車啦。咁啊開車翻去嘅時候，又聽到一啲小朋友喺度傾偈嘅聲。係。咁佢就大聲咁樣講咗一聲：好啦，安靜啦，乖乖地坐好啦。咁樣，跟住啲小朋友收咗聲。即係呢一下你就真係驚啦，因為佢死啦！我學即嗰個姐姐咁樣去叫啦，跟住嗰啲小朋友真係安靜咗。咁而嗰一刻嗰一個剎那咧，佢真係意識到唔對路啦。應該真係有啲嘢喺架車度。咁於是咧，佢就泊埋一邊啦，即係揾一個地方泊埋一邊。咁佢就逐個位咧去檢查，睇下會唔會有啲小朋友，即係佢覺得會唔會係有啲小朋友匿埋咗喺度唔走定係點？總之唔理，就行埋去由尾嗰度咁樣開始睇翻上嚟啦。佢今次真係 confirm 係成架車係完全冇人嘅，咁亦都冇嗰啲小朋友聲。咁於是咧，佢咧就坐翻喺個司機位嗰度啦。咁啊揸車就繼續翻去學校嘅路程嗰度啦。咁當佢咧即係翻到去學校嘅時候，成程咧都冇再有嗰啲咁樣嘅聲。咁佢就覺得係咪即係自己？即係認會啊，認住咋？即係佢嗰下都有少少，即係個心裏面都有少少驚嘅。咁佢就熄匙，即係做齊晒所有嘢熄匙咁樣啦。當佢一熄匙停定，即架車停定咗熄匙，咁佢咧就好循例咧，都會走去巡一巡架車，睇下有冇啲乜嘢漏咗啲乜嘢啊嗰啲咁樣啦。就可能即係有丟糟嘢就幫手即係清潔清走佢咁樣啦。但係當佢一熄匙嘅時候咧，佢聽到咧喺佢嘅即係司機位嘅右手邊落車嗰個位，佢聽到咧隱約有一聲唔該叔叔，佢真係聽到有一聲咁樣嘅聲，咁於是咧佢就即係佢嗰刻就即刻成個人醒咗咯，弊啦，即係咪真係我而家係好似同佢哋溝通到咁樣樣？我叫佢哋收聲，佢哋收聲。我嚟到學校停車，佢哋落車，佢會同我講唔該。咁佢嗰刻佢真係意識到，就係死啦，會唔會真係有啲嘢咧咁樣樣？咁於是咧，佢即係嗰晚咧，佢話成晚佢都瞓得唔好啦。第二日翻工，其實佢都冇乜精神嘅，即係個人都好攰啊咁樣樣。咁啊，去到即係放學嘅時間，咁去到放學嘅時間咧，佢成個人咧都已經係有少少即係暈下咁嘅狀態，有少少虛脫咁嘅狀態。照舊送晒所有小朋友落車，嗰個姐姐都已經落埋車啦咁樣樣。咁當佢咧開車翻去學校嘅時候咧，同樣地都聽到嗰啲小朋友喺度傾偈。佢今次咧就冇講嘢啦，即係冇講話叫佢哋即係安靜啊嗰啲咁樣，就靜靜地咧揸架車，總之就翻咗去學校咁樣樣啦。咁好衰唔衰？今次咧佢翻到學校停定架車熄匙，佢真係望嗰個人嘅倒後鏡。因為咧佢嗰啲即係大嗰啲巴士咧，佢話喺個即係個擋風玻璃中間，佢話有一塊嘅倒後鏡係可以睇到成架車嘅成架車，即係嗰個座位有啲咩嘅狀況咁樣啦。佢話當佢一睇嘅時候咧，佢話係見到有幾個人影喺車尾嗰度行緊上嚟咯。哇！即係嗰啲小朋友嘅人影嚟嘅。佢話有見到有幾個人影喺個車尾度咁樣行上嚟。咁佢嗰刻咧就冇 check 車啦，即刻熄匙走人，即刻走。總之就係唔理，即刻衝，即刻走。咁佢因為車嗰啲各樣嘢泊好咗啦嘛，咁啊見到咧有啲同事咧喺門口嗰度啦，喺度傾偈咁樣啦，喺度即係呼吸啦，傾偈咁樣啦。佢行埋去同佢哋講：我頭先見到啲咁嘅嘢，唔
唔係你哋講嗰啲，即係好輕鬆，即係突然之間有啲，即係你幻聽啊定係點嗰啲，唔係嗰啲嘢喎嚇，阿強哥咁樣，即係同嗰啲同事講，跟住同事話：，咪玩啦，邊度有呢啲嘢㗎？冇呢啲嘢嘅，冇呢啲事嘅咁樣。跟住之後咧，佢即係當佢哋喺度講完之後咧，嗰個當事人啊嚇，佢話咧佢係見住咧喺佢嘅身邊咧有幾個僆仔好似放學咁樣，行過走咗咯。咁佢就同佢啲同事講，佢話：，頭先你見唔見到有幾個小朋友喺我哋隔離走過啊？咁樣。咁但係佢嗰個地方係嗰啲好空曠嘅地方，佢唔可能可以匿埋到，匿埋到噶嘛。即係佢即刻見到行過，佢一擰過去就一定睇到噶嘛。咁嗰啲同事一擰過去就冇喎，你唔好玩啦，唔好搞呢咁嘅嘢啦，你咪嚇我哋啊咁樣。咁但係嗰刻佢自己心裏面明白就係佢自己睇到，佢啲同事係睇唔到，係啊。咁而最慘嘅就係咧。佢話有嘗試過咧，係調過去其他即係車嗰度去揸嘅，即係可能例如我揸第二條路線得唔得啊？咁樣咁我冇所謂啊，你中意啦咁樣。佢話調過去第二條路線咧，都有同樣類似嘅情況咯。即係都有一啲聽到啲聲啊，睇到啲影啊嗰啲咁嘅嘢。即係其實可能唔關嗰架車事，係跟住佢咯。係啊，即係佢係。但係佢喺架車以外咧，即係譬如佢唔係揸校巴嘅時候，佢平時有冇遇到咧？有冇啊？嗱，呢個佢冇特別講嘅，即係佢話佢。即係啦，究竟係個校巴嘅問題啊，定係佢個人嘅問題？如果係佢個人，係佢個人嘅問題，佢冇理由淨係揸校巴先遇到嘅。係啊。係啊，我即係可能半夜三更喺街度，可能佢都會遇到。係啊，我個枕睇佢嘅字面咧，我諗應該佢係唔成日遇到嘅，因為佢自己都驚。佢話佢真係轉工嘅。係啊，即係佢覺得我避啦，我盡量避啦咁樣樣，唔想有太多嘅問題纏繞住咁樣樣咯。係咁啊，呢個係頭先只有講一個司機嘅故仔啦。咁啊，呢個短短嘅分享咧，都係同揸車有關嘅。不過咧，即係頭先只係講係揸校巴啦。係呢個咧係揸巴士嘅。雙層巴士。不過就唔係而家大家坐嗰啲啦，因為而家冇得坐㗎啦，用巴士。即係熱狗咁樣。咁咧，佢又記得咧，即係熱狗都有翻咁上下歷史啦。咁我記得嗰陣時咧，揸呢個嘅巴士路線嘅時候咧，佢係揸即係而家啲隧道咪好發達嘅。以前冇咁發達嘅時候，其實都好多路線係行山邊㗎嘛。係。咁行山邊嘅站就比較多啦，咁同埋如果你揸夜晚線嘅話咧，以前都會去到，即係而家可能去到12點，以前都去到11點啦，但係你知11點都開始猛噶啦嘛。咁咧揸啲山邊路線嘅時候咧，其實佢啲同事又冇特別講，或者同埋佢學車學嗰條路線嘅時候咧，佢都冇特別問同事嘅，咁佢就覺得，唔好問咁多，唔好知咁多啦。係自己又咩帶鏈嘴啊、佛啊嗰啲咧，自己擋一擋就算啦。咁樣即係做啲嘢啦，自己叫做係啦咁樣。咁佢就好記得咧，佢啱啱就係跟完學完嗰條路線之後咧，就開始自己揸啦咁樣。其實咧夜晚咧，你行啲山邊路線咧，乜道乜道嗰啲咁樣咧，其實即係唔算太多人嘅，同埋多人上車咧，都係大街道多人上車，同埋嗰度嗰啲街燈係唔知係特別暗啲嘅。係啦，咁咧，咁所以其實就係佢都會好留意，因為佢以前啲班次比較疏啊，佢好留意咧，會唔會嗰個站其實有人佢睇唔到？係，如果佢一 miss 咗個站咧，要等好耐噶嘛。係啦，即係佢唔係怕俾人投訴啊，佢怕啲乘客冇車翻去就咁樣。咁所以咧，每次揸到啲山邊路線嘅時候咧，佢都會好留意究竟有冇人遞手啊，有冇人成啊咁樣。咁咧，佢就好記得有一次咧揸嘅時候咧，佢嗰晚佢話係好精神嘅。係。咁啊，雖然係最尾一班嘅班次啦，咁樣，咁然後佢望到前邊咧，就見到隱約係有個人咁樣嘅，即係好遠距離佢已經見到啦。咁佢都應該埋站停啦。咁咧一埋到站嘅時候咧，咦，嗰個人好似頭先好似有人入手咁樣消失咗咁樣。跟住佢就 feel 到嗰晚咧，佢應該係時運冇咁好噶啦，咁樣。咁然後跟住佢冇太大懷疑啦，即係佢覺得就冇事嘅，咁自己摸起陀佛咁樣啦，一直揸咁樣。咁咧最終咧就終於就揸到翻去咧，可以埋到站啦。咁好多車長最尾埋站嘅時候咧，都一定會即係 check 究竟架車仲有冇人噶嘛。咁我記得咧，佢埋到去總站嘅時候咧，其實總站前一兩個閘咧都好多乘客已經落咗車噶啦。咁咧佢都去到總站嘅時候咧，佢隱約聽到上層嘅人嗌車長等埋咁樣。係啦，
即係驚會車長可能閂咗門咁樣走唔到啦咁樣。係咁啊，佢係聽到喎，唔係好大聲，佢隱約聽到呢一種聲嘅。咁跟住佢就諗住等啦。啊，點解等咗一陣冇人落嚟，冇人落嚟嘅咧？哦，咁然後佢就透過咧佢車長位嗰度咧嗰塊鏡咧就可以望上去上層啊嘛。係以前係啊，以前係啊，係咪？係啊跟住佢一望嘅時候咧，佢見到上層嘅尾好似係佢望到係有個人喺度嘅，嚇行緊出嚟嘅。係咁跟住佢見到可能頭先行得我唔知佢做乜嘢，慢啲啫行得慢啲啦，咁樣再等多下都唔嚟喎。咁啊車長就嗌啦，佢冇上去，佢就嗌喂快啲啦，等下你，跟住就收工啦咁樣。嚇隔咗10秒，巴士好細啫嘛，得一定行到落嚟啦，都唔行落嚟喎嗰個人。係佢就再透過嗰塊鏡望多次，一望喺佢面前出現咩畫面呢？一個白色青色嘅人喺塊鏡前面咯。即係擁咗喺嗰個睇嗰個位嗰度，哎呀，係跟住佢就嚇到啦。其實係好驚嘅熱狗，即係巴士咧，嗰啲冇冷氣嘅巴士咧，嗰一個位咧，其實咧，如果你細心啲睇咧，你裝落去，你可以睇到個司機嘅。係啊，係啊，咁所以個司機其實裝上去咧都會見到，所以佢就係一望嗰個塊鏡嗰度咧，佢就望到咧有個人 exactly 就係喺上面嗰塊鏡面前咁樣望住佢咯。咁然後佢就好淆底啦。係，跟住佢就諗兩樣嘢啫。第一，應該唔係人嚟噶啦，但係佢冇得汽車啊，照計冇得汽車，究竟係上去望多次啊 ，check 穿咗 make sure 真係唔係人可以走啊，定係連上都唔上去咧？好啦，咁咧佢嗰陣時係真係超驚嘅，佢上都唔上去，係俾我都唔想閂門啦，即係橫掂都係揸緊部車啦，快啲揸翻廠就好。係啦，咁樣跟住然之後就因為總站嚟嘅，唔使揸翻廠嘅咁樣啦。咁跟住然之後佢就心諗，唉，今次大鑊啦咁樣，算啦，跟住就落車啊，熄晒嘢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就去翻啲茶水巴士車長啲茶水間嗰度，咁咧就同個同事講喂，頭先咧中咗嘢啊，我見到呢啲咁樣嘅嘢啊。跟住佢個同事又話：邊個咁容易啊？唉，你唔好成日認住啊！你唔係你又話帶佛牌帶成嘅咩咁樣？咁跟住然之後，意外喺完一輪啦，咁佢都要走噶嘛。跟住然之後咧，就佢走嘅時候咧，佢係經過翻嗰架巴士嘅。咁咧，佢好死唔死咧，佢又想望一入去，佢想望一望翻架巴士內籠。真係有人喺度。係啦。咁跟住係冇人嘅。咁跟住然之後，佢就自己就去附近咁啊搭翻啲小巴，就諗住翻屋企啦咁樣。咁跟住咧，佢等緊小巴嘅時候咧，突然之間有人拍佢膊頭，就同佢講：你做咩唔等埋我啊？就係 exactly 係頭先佢喺塊鏡度見到嘅嗰個人咁樣。綠色喎，白色綠色喎，即係塊面係青色白色咁樣。哇！咁點啊？點完啊？完唔到啊！呢個故仔完唔到噶，嚇死咗。咁然後跟住佢又係二次嚇死，跟住佢就捏住自己嗰個嘅佛牌咁樣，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跟住然後咧再擘翻大眼咧，跟住就冇咗啦呢個人。係啦，然後佢就話可唔可以調揸日更啊？係可唔可以唔揸夜更啊？以為揸夜更好爽啊，冇乜車啊，又可以 free 啲啊。係啦，咁樣咯。跟住就佢之後就轉，不過而家就冇，即係而家就講巴士司機可能冇咁驚，因為冇咗熱狗嘅嗰種咁樣嘅前望鏡嘅嘢咯。係電話旁邊有呢位聽眾喺度嘅 ，Hello 你好，喂 ，Hello 你好啊，點稱呼？阿立啊，阿係點啊？點情況？你嘅古仔係點樣嘅？係啊，上個禮拜咪打過嚟嘅。係啊，我記得。咪呢個咧就唔關我事嘅，其實係咁，但係裏邊個主角咧就曾經幫過我嘅，就係話嗰陣時我咪坐順風車中咗招，之後去咗廟祝度嗰個介紹嗰個人咧就係關於佢嘅，咁佢而家就係做緊啲殯儀業噶啦，咁由細到大佢屋企人個阿叔嗰啲都係噶啦，都係做殯儀業嘅，係。咁佢阿叔咧就係傳說中，可能大家以前都成日講過傳說就係。巴士咪有架巴士一路由呢個中半山咁樣上去，唔載人噶嘛。咁佢就係當時嘅司機嚟嘅，真係佢。佢嗰個阿叔就係做呢一行，做呢一個，特登係嗰時戰後咧，特登揾佢阿叔咧，就係揸呢一架車嘅。咁但係佢阿叔揸呢架車嘅意思就係佢專揸呢班車，就係淨係揸呢一班嘅咋，因為佢阿叔都係做殯儀，係一個幾出名嗰陣時做仵作啊、殯儀啊嗰啲好出名嘅。即係佢正職係做殯儀，
但係嗰陣時就揾咗佢，就係特登揸呢班巴士，就係 serve 嗰啲唔係普通乘客咁樣啦。因為佢哋講，即係我 friend 同我講，就係因為佢阿叔個時辰八字咧，就頂得住呢一範嘅。咁啊，所以咧嗰陣時佢又喺殯儀好出名咧。咁啊，個巴士嗰陣時咧，因為戰後咧，佢嗰條路係以前打仗嘅地方啊。即係咁，所以以前頂住入軍嗰陣時咧，個炮口啊，咁所以死好多兵啊嗰陣時咧。咁啊，成日啲人都話搭到見到啲污糟嘢啦。咁啊，後尾就問嗰啲殯儀嗰啲啊、廟祝嗰啲啊，咁即係個中巴嗰陣時係中華巴士啊，而家冇咗啦。咁啊，中巴咁啊，後尾揾，咁後尾佢阿叔就叫佢阿叔幫手，就每一晚唔知1點後嘅，佢話係1點後，因為其實本來我 friend 係接佢班做噶啦，因為佢阿叔退休嘅。咁點知間公司係執咗啦，冇咗啦，我後尾就唔使做啦咁樣。冇咗嘅意思，即係間公司係中華巴士冇咗，所以都冇嗰個冇咗呢樣嘢啦。但係咁佢咪維持咗好多年咯？如果你咁講，好多年啊！佢同我講話，佢話40幾年開始做噶啦，50年到啦，佢話嚇，即係10幾年嚟，10幾年啊，幾年噶啦，佢做阿叔係啊，都係有呢班巴士啊，哇！有嘅，佢話咧好得意嘅，佢同我講咧就佢話咧嗰班巴士咧，佢夜晚點幾開嘅，即係大家都瞓晒噶啦咁每一日咧，佢一定係嗰個時辰開，咁啊裝3支香啦。咁嗰支3支香咁擺喺個車頭啦，即係入邊嘅。咁以前熱狗巴士嚟噶嘛。咁啊擺喺入邊咧，咁啊沿路一路去，咁唔會淨係停一停，但係唔開門嘅。因為點解唔開門咧？其實最大原因係驚啲人撞入嚟啊！真係有人要嚟坐入嚟，係啊，咁就好麻煩。咁就所以唔開門，咁寫暫停嘅。咁同埋個車牌好得意喎，佢話呢個車牌要個數字係除唔盡嘅，除唔盡，即係特登話，即係嗰4個 number 係唔可以除嘅，即係除唔盡嘅 number 即係譬如1999咁樣係咪啊？係啦，類似啦，類似咁樣。咁即係佢一定係奇數咯，係咯，係啦，一定係除唔到嘅。咁同埋個停嘅時間咧，都係一定係23秒嘅啫。停嘅時間，即係佢要停一停個站頭啊嘛。係啊。咁啊23秒，佢同我講話，因為全部嘢都係除唔盡嘅。佢同我講，咁咪要數住咯。啲人咧上咗車走咗之後咧，翻轉頭，無限率啊。即係總之就係要單數，唔會循環咯，係啦。咁嗰單嘢咧，佢好笑嘅。我朋友話咧，佢臨尾嗰半年，唔知幾個月咧，咁啊，佢阿叔本來想退休噶啦，退休。咁因為點解揾我朋友咧？因為我朋友嗰個時辰八字咧，同阿叔係好差唔多嘅，又係好頂得住呢樣嘢嘅。係。咁所以將成個衣缽係諗住傳俾佢，係啦，傳晒俾佢嘅。咁諗住有啦，咁點知間公司就執咗啊，冇啦咁樣。咁啊少一煩嘅，我聽話其實都唔係好高人工嘅啫嘛。但係佢都繼續做呢個行業啦，係咪？係啊，因為佢覺得係幫緊嗰啲人走啊。咁開頭都咁，同埋佢哋係望到嗰啲嘢嘅。係。佢阿叔同埋我朋友都望到。佢成日都話望到有嗰度有。咁我哋成班都話啦，喺我哋面前唔好講啦你。咁所以好奇怪，上次揸車點解我睇唔到咧？即係佢睇唔到。係咯。但係我睇到，佢都話覺得好奇怪嘅。應該正常佢都睇到，不過可能你啱啱撞正即係佢見到佢嗰範嘅，佢咁樣講。咁佢嗰陣時有冇話佢阿叔咧做嗰班巴士咧？即係點解要即係日日都要做？即係點解咧？即係唔係話做一次半次就得，要晚晚都做咁樣咧？即係晚晚㗎，佢晚晚做㗎，要晚晚。佢都話因為嗰陣時之前咧50年前，即係佢話啦，戰後同中間2-3年時間咧，啲人係見到好多啊。即係佢哋話啦，嗰條路搭車啊，任何都見到，咁不如幫我哋送佢哋走咯。咁後尾一做就做咗咁多年。係咯，即係送極，但係送極都有喎，真係。97可能太多啦，送極都有，但係佢哋 trap 咗一個。有時可能。我都唔知佢啦，咁冇講到係咪班車有啦，咁我估計都唔係，有時可能冇乘客都唔奇嘅。咁佢有冇講過話佢阿叔係有冇見？即係佢話佢見到噶嘛？因為咁佢咁樣晚晚揸法，佢雖然冇開門啫，但係佢知道其實係上到嚟噶嘛。咁佢會唔會見到？係咯，會唔會見到個巴士係真係有人嘅之後佢？即
即係見到有見到嘢啊？有㗎。不過佢即係我冇問到咁 detail 啦，係咪班車都有啦？咁佢都話大多數都有嘅，即係唔會多嘅，一兩個咁樣。同埋有時係如果有交通意外咧，都有機會有呢啲，即係唔係一定係嗰啲士兵嘅。佢話其實做咗幾年咧，佢都有講過卡，所以都話做咗幾年，其實啲兵啊，有時有鬼佬嘅，有英式嗰啲，全部佢都話冇晒㗎啦，其實啲走晒冇晒嘅。咁但係點解一路做落去啊？做個安心咯，佢話咁間中都有啲有㗎，佢都話會有。佢阿叔咁講咯。好。咁後尾佢做咗半年，其實佢自己跟個阿叔做咗唔知幾個月定半年咧，佢未見過一個嘅。佢未見過一個。明白。佢跟過去嘅。係啊，因為佢本來想一路接班承繼落去，即係佢阿叔想佢承繼落去，咁對佢話對你嘅福氣都好嘅，對我朋友嘅福氣，即係積陰得係咯。如果受得住嘅話，係啊，佢話對你福氣，因為佢做嗰行咧都要揾啲嘢係對翻自己嘅福氣嘅，咁樣講啦。即係有啲嘢幫翻自己，咁佢呢樣嘢係最好啊！講真，你夜晚點幾每日一班車，但係佢阿叔好犀利喎。佢話咧50幾年冇乜病人痛過嘅，係即係有加持，可能係。開頭我都以為呢個傳說啫嘛，係啊，呢個係城市傳聞。先同我講話，原來真係有。多謝阿立你同我哋分享，我都係第一次呢個城市傳聞聽過好多次，但係第一次有人講話係真係識人做渣嗰個，就第一次。就係佢啦，有佢阿叔。咁都佢話幫咗好多人咯，佢阿叔走嗰陣時都好開心，佢都話。唔係咁，不論我哋證實唔到啦，究竟係咪真係有班咁嘅巴士啦？但係就算若果真係有嘅話，係咯，都係做好事咯，佢都係喺度。係啊，嗰時咁後尾，咁我 friend 而家咪做嗰個係啦，做呢啲殯儀咯。哇！咁佢咪好多經歷咯。破地亦都做嘅。你可唔可以情商下佢？得閒又可以打嚟分享下。即係叫佢打佢先啦，因為個人都係酷酷地嘅，我都覺得佢而家。咁由佢啊！咁你去收風，然後話俾我哋知啊。你不停約佢食飯，不停撩啲古仔出嚟。你做我哋嘅特派記者，阿立。好多謝你啊！問下佢咯，好啊。阿立，下次打上嚟記得話你係特派記者，我就會記得你嘅。OK， 好 ，thank you，拜拜。好，咁我哋把握時間聽到一位聽眾嘅電話啦。好 ，Hello 你好。Hello 你好。Hello 你好。你好啊。點稱呼？係阿 Lee 啊。阿 Lee 你好。住喺自己屋企，見到啲朋友仔咯。係點樣嘅情況咧？咁嗰年就係我中4嗰年，再打暑期工嗰年就放暑假打暑期工。間餐廳咧又係少少營業嘅，咁我就選擇咗揀當個通宵更，你早日多少少錢。咁但係嗰日就唔好彩咧，我又唔知係咪食咗啲乜嘢，跟住咧就肚痛，好辛苦，好肚痛咁樣，就冇辦法啦。同經理講聲我要走先啦，我要翻屋企。咁好似大概1點零2點到啦，2點前啦，咁啊翻到屋企。咁啊，要休息咁樣啦。咁好自然咧，就坐咗一張梳化度食咗藥。咁啊，啱啱咧，個電視機就開住咗嘅。咁就做播嗰個年代咧，仲播緊嗰個啲係粵語長片嘅嗰個年代。係啊，唔係而家咁樣嘅，仲係播緊粵語長片嘅。跟住咧就好自然，就唔知點解咧，逐步咧就瞓着咗。咁啊，隻梳就攤着咗，瞓着咗。咁突然間咧，扎醒咗。係咩事扎醒咗咧？因為嗰個電視機已經完咗個台噶啦，有個圓圈波，唔知你哋黐唔黐入嗰個有個視像嘅 logo 啊，係嘛？係藍屏 logo 咧，你電視台有個唔知乜鬼一個圓圈咁嘅咧，佢長都咁樣噶嘛，咁樣噶嘛，就係俾佢聲咧，嘈下扎醒咗，一扎醒咗嗰陣時，就因為我坐梳化，我個客廳係左邊嚟嘅，個飯廳係右邊嚟嘅，即係入門口嘅時候，咁我一起身就見到對面嘅飯廳。張圓台、張餐桌上邊係坐咗2個人喺度。哇！係啊，突然間扎醒咗，就一望，突然間擰轉頭望嗰邊望就望個電視機着緊㗎嘛，但係嗰邊望咧就係有2個一男一女坐咗喺我張屋企張餐台度咁樣咯。係啦，咁我好記得嗰時咧望佢，其實捽一捽眼啦，係咪發緊夢咧？咁其實捽一捽眼咁望，咦真係就2個人坐咗喺度。咁啊嗰個咁啊形容咧就係嗰個女人咧係長頭髮，就耷低咗個頭，好麗菜嗰隻白袍，長頭髮耷低頭唔出聲，我都唔喐嘅。個男人咧就好記得嘅，攣頭髮，即係少少攣嗰啲嗰陣時，當年好興嗰啲阿叔電髮係嘛？
係啊，電髮嗰隻亂係冇錯，嗰隻好散嗰隻咁嘅肥肥呢塊面嘅，佢對住我笑嘅，佢對住我笑。即係佢望住你啊！係佢知道我望到佢啊。跟住佢嗰刻係跟住佢仲係着緊一件類似就一架嗰啲阿叔好中意着嗰啲反領 T 恤短袖嗰隻，係啦。咁下半身我睇唔到噶啦，佢就擰咗頭係望住我。佢一見到我起身，我望住嗰邊嘅時候，佢係啱啱咁樣都唔叫。我哋係有 eye contact 嘅，佢直頭夾硬一個頭擰過嚟，就我望到佢，望到我，佢冇望住我笑。喺嗰刻咧好緊張，跟住嗱嗱聲就發足狂奔啊，諗住走翻入房啦。我好衰唔衰前邊有個機仔，我就急一滯，成個人咧就俾機仔咧就棘到，就跌咗落地下度。咁嗰下仲恐怖，因為我望見想爬身嗰個時候咧，個男人係想起身行埋過嚟，跟住我哋就驚到嗱嗱聲爬翻入房咯，即係連爬帶跑咁跑翻入房咯。係咁最後咧？最後咪開房跟冇事啦。咁即係我知冇事，佢好彩冇跟到入嚟咯。唔跟嚟我唔知點算啦。咁我因為其實我個廳同埋間房係中間一條長走廊嘅，咁我哋要跑翻入房嘅要咁樣咯。咁佢有冇話幾時冇咗定唔知道啊？唔知啊，其實我唔敢再翻出去睇㗎啦，已經直至睇到屋企有人為止。屋企人㗎，其實我嗰時同住㗎，嗰陣時阿妹又未嫁，哥又未結婚啊，咁其實一家五口。即係屋入邊嘅佢哋都係啊，全部喺屋入邊嚟㗎。但係你冇嗌嘅，點解？嗌唔到啊，驚到嗌唔到其實。我淨係驚到係嗱聲跑翻去房，因為嗰個男人直至第二日先出翻嚟㗎嘛。係啊，你真係跟住咪嗱嗱聲同爹哋媽咪講聲咯，咁樣咁佢其實就即係類似又係要拜神嗰啲咯，咁即係其實。之前都係講一句啦，即係個門口冇土地啊嘛，其實咩人都入到嚟嘅啫，係啊，同埋嗰時啱啱暑假你就知咩時間嘅啦，嗰時就係嚇。農曆7月。咁你嗰次之後，阿爸阿媽有冇即刻擺翻個土地啊？佢擺咗係，但係都係放喺廳入邊，都嗰個走廊唔俾我哋擺啊嘛，管業處嗰邊就唔俾我哋擺嗰啲土地啊嘛。哦，喺上次講嗰件事啊嘛，係啊，上次嗰次就係嗰個再之前啊嘛，咁就其實都好似冇掩雞籠咁樣咯，其實就變咗係唯一嗰次係真係見到咯，咁樣咯。好多謝阿 Lee，多謝 Lee，好唔該晒你啊，冰雕，拜拜，多謝，拜拜。咁啊，今日有一個經歷啦，就無意中聽翻嚟嘅呢一個，咁就係我有一個朋友佢近排工作嘅時候出嚟咧，遇到一個化妝師，咁個化妝師咧就好 casual 咁講開咗，係啊，我見到啊，咁樣講。係啦，即係佢哋講一啲閒話家常嘅時候，佢就講呢樣嘢。咁最派呢一種啊。咁我朋友咧，所以就即刻，即係佢咧就有少少好奇心啦，又有少少驚啦。咁咧，但係最後咧，佢都忍唔住係問對方，即係你見到啲咩啊？可唔可以講俾我知啊？咁樣類似啲啊。咁佢就其實咧，佢話喺佢嘅經歷入邊咧，佢其實冇乜好恐怖嘅事發生過嘅。佢話。即係佢話冇講到咁恐怖啊，無端走嚟嚇你咁樣嘅。咁佢話多數都係即係見到咯咁樣。而其中一次嘅經歷咧，就關乎到佢朋友嘅朋友嘅。咁佢就講呢個經歷俾我朋友知啦。就話咧，當年咧係去玩呢個主題樂園嘅萬聖節園區啊。咪好興有呢啲活動噶嘛。萬聖節主題。咁嗰個都好多年前嘅，係嗰陣時初頭嗰2-3年搞嘅時候，總之佢有一次咧就去咗，同啲朋友一班人咁樣去嘅。咁咧去到嘅時候咧，佢其實覺得一啲都唔恐怖啦。咁但係即係玩嘅氣氛嘅啫，係咪先？因為佢連真嘅都見過啦，咁佢點會驚呢啲咧？你假嘅我仲會驚。係啦，咁但係即係玩嘅氣氛，即係一班人咁樣嘅啫。咁佢其中一個朋友咧喺中途嘅時候咧，就同佢講話，喂。一陣間咧，我哋入嗰度咧，其中有一個係我個 friend 嚟㗎，咁樣講，即係佢有個朋友，角色係啦，佢有個朋友喺入邊做嘅，咁樣講。佢話係啊，佢話係啊，不過佢唔會同我哋講嘢㗎啦，咁啊，佢好專業㗎，咁喺度講啦，即係佢好似好叻咁講俾佢知啊，因為我 friend 啊，但係佢唔會講嘢㗎。好似拋自己咁樣識得人係嘛？幾好啊，咁樣有呢種自豪啊。類似係咁樣啦，咁咧，然之後咧，佢當時入咗去玩啦，咁樣中途真係遇到佢講嘅呢個朋友嘅，咁而咧佢個朋友咧就即係就指住佢係呢個啊嗰啲。OK。
咁咧就即係佢就見到佢咁樣啦。咁佢記得咧，佢去嗰間鬼屋入邊咧，唔係真係黑到伸手不見五指嗰隻嘅，即係都會見到啲嘢嘅，同埋有啲暗光，係啦。咁佢就即係望，即係佢話係佢個 friend 嘛，咁佢點都會望一望嘅。雖然佢其實見唔到佢真嗰個樣啦，淨係見到佢化晒妝嗰個樣啦。咁咧，但係咧佢咧就即係望一望嘅時候咧，佢係停一停嘅。咁我個 friend 咧就問佢做咩事啊？你咁樣講係咪好驚咧？咁樣講，咁佢就冇答到。然之後佢哋就出咗，即係玩完嗰個鬼屋就走咗啦。咁樣，跟住出到去之後啦，到嗰一日嗰晚走嘅時候咧，咁佢話咧呢個即係呢個當事人咧，佢就同呢個 friend 講，就話喂，你頭先係咪話喺邊度入邊其中做過一個人係你個 friend？跟住我話係啊，做咩啊咁樣講。因為我佢就咁咁樣啦，咁我就問佢做咩事啊咁樣講，冇你得閒見到佢問下佢隻左腳係咪成日都痛嘅咁樣，就講咗佢咁嘅嘢啫。咁好明顯佢係見到嘢啦，但係佢嗰一刻就唔講啦，就係啦，你得閒問下佢隻左腳係咪成日都好痛咁樣啦。咁嗰個 friend 咧就聽到拗晒頭啦，就做咩啊咁樣啦。其實嗰個friend 咧，我唔肯定佢係咪知道佢係睇呢個當事人係睇到，但係可能就算佢知道佢睇到都好啦。呢句說話本身咧，你係冇牽涉到佢嗰啲古靈精怪嘢噶嘛？佢就覺得佢話咁搞笑咁樣咯，咁佢就冇理佢啦。佢冇追問落去，即係佢覺得即係九唔搭八咁樣啦。不過都係嘅，即係如果突然之間有個人咁樣同佢講，喂，你隻眼係咪好澀啊咁樣？咁我都唔會諗。係同靈異嘢係咯，即係會唔會係你睇到我鬼拉你眼珠咁樣，即係唔會你諗到呢啲噶嘛？即係你會啦，好多你小心啲拍音。我知係，我啱啱都我見到你有啲顛簸啊，係條脷唔夠靈活，有啲驚啊，有啲係啊，即係你唔會即刻諗佢嗰個位係真嘅。咁所以咧，佢嗰個朋友咧，其實聽完咧冇乜太大反應，就係覺得佢古靈精怪咁樣講嘢啦。同埋嗰陣時，因為一大班朋友一齊啊，即係又去食宵夜酒啊，好開心咁樣，就冇深究呢樣嘢。好啦，點知咧過咗咧幾日嘅咋，即係可能3-4日咁樣啦。跟住咧，呢個朋友咧即刻message 嗰個當事人就，喂，我朋友問咧，你點解知佢腳痛啊？係咪好似嗰啲神醫咁啊？即刻，我朋友問你點解知佢腳痛咁樣講？咁跟住咧，佢就話你係咪真係想我講先咁樣講？咁梗係想你講啦。咁佢就話佢想知咯。佢話佢睇個醫生都冇用喎，佢都痛咗好一段日子噶咯，咁樣唔算好嚴重咯，但係總之會痛咯咁樣講。咁跟住咧，佢就話：咁你問你個 friend，佢係咪落個仔？哇，咁準確啊！咁跟住咧，佢呢個即係呢個朋友聽到之後話：吓？我真係唔知喎咁啊！即係佢開始覺得，咁觸碰咗佢一啲私隱喎，死啦！即係我唔知喎咁樣講，跟住就梗係追問啦呢個時候。咁係點解啊？咁關佢腳痛咩事啊？咁樣講。咁跟住咧，呢個當事人就話：因為我見到有個小朋友攬住隻左腳。OK，即係根據佢過往嘅經驗，佢覺得呢一啲係應該係所謂嘅冤親債主嗰啲咁嘅。即係個小朋友可能佢冇做任何儀式啊成啊，但係就攞走咗佢咁樣，咁就所以會跟住佢咁樣咯。即係佢嘅理解入邊就係佢見到嘅嘢就應該係咁解啦咁樣。咁所以咧，但係因為佢唔識當事人啦，佢冇理由行過同佢講：喂，你做乜隻腳有個小朋友？唔會噶。係。咁但係咁啱係識嘅，咁佢就又可以問到呢啲。而佢又再問翻話：喂，點解你知佢腳痛咧？佢咪講俾佢知我見到一個咁樣嘅畫面咁樣。咁所以你問下你朋友啦咁樣講。都震撼喎，其實。係啦。咁但係佢就冇再即係 follow up，究竟呢個人究竟聽咗之後有冇做一啲，有冇處理到嘢？係啦，或者係唔係真係關事咧就唔知。但係總之佢眼見就係見到一個咁樣嘅景象。係哇，係。不過咧呢一種嘅即係情況咧，我聽完係覺得好嘢喎，佢又分到嗰個唔係主題樂園嗰啲道具嚟嘅。即係攬住嗰下係啊！我真係第一下咁樣嘅反應，因為玩緊鬼屋噶嘛。其實你點知嗰個？可能係 pop 或者係呢個特技化妝係嘛？我唔明。但係佢分到係真嘅嗰個係。但唔係可能真係分到都唔定係啊，因為咧以下落嚟講嘅呢一個咧係即係天然嘅嗰個古仔咧，令我醒翻起嘅一個，即係唔算係好得人驚，但係咧嗰個狀況係發生喺同一個地方啦，又係主題樂園啦，又係做呢一個嘅即係
呢個 Halloween 嘅嗰個主題嘅嗰一段時間發生嘅。咁呢一個咧係其中裡面嘅一位演員啦。咁佢就話咧佢係玩咗幾年㗎啦，即係有做喺裏面做咗幾年㗎啦。咁佢話咧，其實咧每一次咧，佢哋去做嘅時候咧，佢哋自己心底裏面，即係自己喺圍內嗰班 friend 嗰度傾咧，都會傾就話，其實咧我哋咧做咁多呢啲咁樣即係嚇人嘅嘢咧，其實會唔會其實裏面真係有呢啲靈異嘢喺裏面㗎咁樣樣？咁有啲人咧，佢哋自己會討論嘅，自己會討論嘅。佢話哇，其實咁恐怖個環境，聚埋一齊，即係聚嗰啲聚陰都唔出奇啦咁樣樣。咁佢哋有討論嘅。我有份做，我先唔會討論咯。係，喂，通常呢啲時候你忍唔到嘅，有100幾200個員工喺度咧，總有啲衰仔咧。即係等於話咩農曆7月14唔好講呢啲嘢啊，咁樣都仲有人講嘅，因為仲有啲人會借講呢啲嚟追女仔噶嘛。係啊，就係呢啲咁嘅男仔啦，咁樣樣。垃圾。咁佢哋咧，即係佢哋嗰班，即係圍內嗰班幾個朋友咁樣啦，就即係喺換衫啊，各樣嘢過程咧，佢就會喺度傾偈啊，講下呢啲恐怖嘢。喂，有冇聽過呢個地方有冇啲咩恐怖嘢啊？咁喺度 share 咁樣啦。咁講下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就其中有一個人咧就同佢哋講，佢話：唔好講呢啲啦，冇討論呢啲啦，唔好傾呢啲嘢啦，係咁好講啫，扮都已經要去扮鬼啦，仲講呢啲嘢做乜嘢啫咁樣樣。咁跟住咧，其中咧有個曳仔咧就話：出去有乜所謂啫？傾下啊嘛！哇，呢個氣氛幾好啊！你唔覺得即係有嗰一份驚嚇嘅感覺？你做都做得落力啲咧，投入啲。係啦，佢就係咁樣喺度講啦，咁樣。咁但係咧，即係之後咧個話題冇繼續延續啦，因為佢哋已經即係換好晒衫啊，準備走咁樣啦。咁而咧嗰個講俾我聽嘅嗰個人咧，其實就係旁觀者嚟嘅，即係佢冇參與喺個討論裏面，亦都冇話即係 stop 佢哋定點樣。咁但係咧，佢咧就同呢個人咧就一齊去佢個地方嗰度去報道啊、當值啊咁樣樣啦。咁喺個沿途嘅行嘅時間咧，佢話其實係有，佢話點解你咁強烈去阻住佢講呢啲嘢？佢話其實係有啊呢啲嘢。跟住佢話吓，你點知啊？你點知一定係有啊？因為我見到咯。係啊。佢話原來嗰個人係佢見到嘅。佢話咧每一次咧，當佢去做即係呢一啲嘅即係主題樂園嘅嗰一啲靈異活動嘅時間咧，即係扮鬼扮馬嘅時候咧，佢話其實咧都係會多咗一重人喺度嘅。佢話係零零舍舍喺正常人咁你行好正常咁樣即係遊走啦。佢話零零舍舍會多咗一陣人喺度。而嗰陣唔係人。係咪突然間冒出嚟嘅咧？咁佢話其實係一到入夜嘅時候咧，佢就好明顯佢會 feel 到係零零舍舍多咗一班人喺度，但係嗰班人係冇惡意嘅。總之就係佢哋聚埋咗喺呢一度。係啊，佢話係有呢啲嘢噶，所以你都唔好唔信，唔好再同佢哋傾啦咁樣。但係佢哋傾嘅時候有冇話佢會突然間又會 feel 到有？佢話冇，呢個就冇。只不過佢純粹呢個就冇。喺嗰笪地方範圍見過，就叫你哋唔好咁多事啦。係啦，佢話我真係會聚到呢啲嘢嘅咁樣。咁跟住咧，我個朋友咧就即係多口問佢咯。佢話：哇，咁其實你平時咪好驚咯？你會見到，你會 feel 到咁樣。佢話其實習慣咗啦，已經即係冇咗嗰種好恐懼嘅時候，但係有時咧都會俾佢哋嚇親嘅。佢話因為咧，當佢哋咧喺唔同嘅位置去當值嘅時候咧，咁佢話通常都係得一個人或者兩個人喺度嘅啫，即係喺可能例如嗰條路，條路咧裏面咧有幾個唔同嘅暗角房咁樣啦。咁佢其中一個房就要呢一個人，另外一間房呢兩個人咁樣，即係佢要咁樣去鋪排啦。佢話有時咧，當佢喺嗰間房匿埋咗喺嗰個角落頭位，準備有人一嚟到嘅時候，佢就衝出嚟哇咁樣嚇人哋嘅時候咧，佢話咧嗰啲人未嚟到，佢話其實佢係會見，即係佢 feel 到咧係有啲人入咗嚟嘅，即係嗰棟門未開，已經有人入咗嚟嘅 feel 到。佢話已經係有人入咗嚟，率先試玩。係啊，佢話好明顯係 feel 到有人咧喺嗰一個入口位行過走咗。佢話佢好明顯 feel 到嘅。佢話甚至有時咧佢會 feel 到咧，即係可能喺唔同嘅地方啦。佢話佢會明顯未必係 feel 到有個人行過嚟，但係佢會有一陣涼意穿過去咯。穿過個人。係啊，穿過佢自己本人。所以佢就覺得呢啲係有嘢喺度嘅，即係有呢個問題喺度噶啦。咁只不過係我哋唔為意，或者係普通人你覺得冇，
因為通常佢哋都係一 group 一 group 咁樣放你入去玩㗎嘛，咁你覺得冇嘢冇乜嘢好驚啊，點成啊，咁但係其實對於真係 feel 到嘅人嚟講，佢就話係真係有嘢，我朋友仲要會穿過佢咁樣。有見過小朋友咯，即係你理論上都係啲成年人啊。你意思喺玩同埋有啲有主題限制㗎嘛？佢負責扮啊。萬聖節主題嗰啲鬼屋又係。佢話應該呢個時候咧就即係開6點啊嘛，通常都係。咁咧佢哋一早就 stand by 埋咗位嘅咁樣，即係可能係熱下身嗰啲咁樣啦。跟住佢話係會聽到小朋友嘅笑聲咁樣，佢望出去諗住會唔會有啲小朋友唔小心走咗入嚟啊咁樣。咁但係喺佢面前佢就見到就係一個小朋友就好認真喺度望，喺度行喺度睇，好似蕩失路咁樣樣嘅。未開嘅嗰陣時，未開俾人入嚟嘅。未開俾人入嚟嘅。跟住佢就同個小朋友講：小朋友，快啲走啦，唔好喺度玩啊咁樣。跟住然後就喺佢面前就慢慢飛歐咗咁樣咯。佢話佢呢個係佢做咁耐，即係我淨係識1-2個人喺入邊做嘅啫。佢話佢最恐怖嘅係呢一次咯，因為係未 ready 未開，而嗰陣時得佢一個人面對。而有一次佢冇咁驚嘅就係佢負責嚇人噶嘛，咁佢知道晒所有暗角位應該邊啲同事會出嚟噶嘛。咁然後佢就係會見到唔應該有人出嚟彈出嚟嚇人個位，但係有嘢咯。咁有冇出嚟嚇人嘅係？定係佢見到佢就係企喺度？佢就見到啲人喺度嗌，但係 suppose 嗌嗰個位其實嚇佢嗰個唔係工作人員嚟嘅。即係一齊 join in 咁樣。我就係話，咁佢見到呢一個角位係其實真係有嘢噶嘛？咁有嘢呢個靈體咧，佢係有冇做任何動作，定還是其實佢就咁即係可能企喺度咁樣？就企喺度，可能係喐一喐，又一入，喐一喐，又一入嘅咋，冇好大嘅動作嘅咁樣咯。即係冇嗰啲喂，即係冇咁機關類嗰啲咯。投入係啊，即係我想，因為我哋得聲音冇畫面嘛，我想表現嗰種就係即係如果佢係嗰啲演員嘅話，就喂好主動，或者或者會拍咁樣。嗰個靈體咁投入，我只係想表達個靈體究竟只係好被動咁，即係佢就係企喺個角落，但係啲人見到已經哇好驚喎，定係嗰個靈體有主動？佢冇即係會趌個頭出嚟睇下你，係啦，因為做啲嘢。大家玩嗰部之後，有啲係超主動嘅，但係有啲就可能係會純粹咁樣伸個頭出嚟，控埋嗰啲。咁嗰個就係佢話佢見到嗰個靈體就。咁即係佢都唔係完全靜態喎。佢係有喐到少少，但係唔係超 active 嗰種咯。係啦，即係唔係我頭先嗰種喂。唔係彈出嚟嗰種，但係佢話就見到啲觀眾畫戲嘅時候係都會嚇一嚇嘅咁樣樣。但係佢知道其實嗰個唔係佢哋自己啲工作人員。我開始覺得咧，聽下我開始覺得咧，呢啲主題樂園咧唔使請咁多人啊嘛。唔係，即係遇到嗰啲咧，就係呢啲好就咁企喺度唔喐嗰啲咧，我反而覺得係最恐怖咯。而家因為咧嗰啲喂嗰啲咧，你知道肯定係人嚟㗎嘛，太有 energy 啊！係啊，太有 energy。但係嗰啲縮埋一角，突然間就唔好望你啊！我喺個背脊得住你唔喐啊！嗰啲我而家反而覺得，嗰啲會唔會係真嘅咧？聽呢個電話先 ，Hello 你好，你好，你好，係咪阿 Ken 啊？係啊，主持人你好，係啊，阿 Ken 係喺加拿大打電話過嚟噶嘛，係嘛？係啊，我喺溫哥華，喺溫哥華嗰邊嘅，好啊，好啊。哦，好，咁其實因為我係一個巴士司機嚟嘅，咁大概早1個月前左右啦，咁我就調咗去翻凌晨更，咁翻凌晨更即係講緊嘅係話由凌晨1點揸到去第二朝早6點鐘咁樣啦。咁嗱，好簡單啲咁樣講啦，香港你哋係有地鐵站噶嘛，係咪？咁我哋溫哥華咧就唔係地鐵站嚟嘅，叫做架空列車站或者叫天車站。咁我條路線咧就係由溫哥華嘅機場，咁就沿途嘟咁幾個站啦，咁去到第二個區或者叫做第二個市嘅一個天車站。咁就通常如果你話由機場去到即係當假設 A 點到個 destination point 即係個 B 點啦，咁大概係個路程係半個鐘嘅。半個鐘到8個字左右，咁因為揸凌晨間嘅問題呢，咁通常我諗即係咁多位主持，你哋如果有揸車都會知道，咁夜晚揸車好多時會眼瞓，會耷頭，會合埋眼，即係
人之常情叫做會係嘛？係啦係啦攰啦，揸揸下，尤其是外國啲大直路。係啦，係啦，咁我就自己有個解決方法嘅，咁我就會同朋友講電話，咁當然講電話一定係一個安全情況底下，即係譬如戴住藍牙，即係雙手一定，即係總之唔會係啲咩犯法嘅講電話模式啦。OK，總之你希望有人分散你注意力咁樣啦。係啦，或者係啦，就最主要就係有個朋友同你，即係感覺上叫做陪住你咁啦。咁當然即係凌晨時分點幾兩點咁，溫哥華所有人基本上人又好，朋友有咩人都應該瞓晒覺，都唔會有人得閒理你㗎啦。咁最好嘅方法就係點咧？就係同翻啲香港嘅朋友講電話。因為你哋香港同我哋溫哥華嘅時間咧係大概係差15個鐘嘅，即係你哋快我哋15個鐘，咁啱啱好就係日夜顛倒嗰段時間。咁大概早2至3，應該係冇記錯係3個禮拜前。咁好記得嗰日係星期日嚟嘅，因為我記得我嗰陣時我星期一係放假，所以我嗰晚係星期日嚟嘅。咁如常啦，同個 friend 喺度講電話啦，咁喂咁，即係呢樣嗰樣咁樣講。咁如常開工，咁嗰陣時係凌晨2點半，我就去到即係所謂叫做個 B 點嘅天車站。咁通常係講緊係由 B 點嗰度，即係到咗嗰個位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大概你可以講話叫做有一個半個鐘頭嘅 break 咁啦。咁其實所謂 break 亦都係等於睇下有冇人會上車啊。咁最主要就係將嗰班朋友，即係將即係嗰班乘客啦，就由呢個第二個區嘅呢個站就車翻去機場咁樣嘅啫。咁其實我呢一間咧都好少人上車嘅，甚至乎基本上都係叫做少人上啦，甚至乎都冇乜機會有人上車。咁如常地啦，咁嗰一晚咁2點半到咗個站，咁喺度等到3點左右差唔多。咁跟住然之後到3點，我同我 friend 講，冇人上車行咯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就咁。要繼續啦，同個 friend 喺度傾偈吹水咁行，咁行到臨上高速公路之前咧，即係之前咧就經過一條，即係要上一條橋，咁條橋就 merge 去個高速公路嗰度。咁上到條橋嘅時候咧，嗱，好肯定架車係冇人㗎嚇。上到條橋嘅時候，突然間聽到有一把，即係我嗰方面，我喺我個藍牙嗰度，好清楚地聽到有一把女人嘅聲講句Hi there 咁樣樣，哇！即係好似 say hello，係。咁嗰下我突然間定一定神，跟住我話：喂，你聽唔聽到有聲？即係我 friend 就咁去啱放工，佢就話有咩聲啊？跟住然之後我話你附近有冇人講緊嘢啊？跟住然之後唔係我問佢話附近有冇人？跟住然之後，香港大把人㗎啦，邊度冇人㗎咁講。跟住然之後我話吓？咁但係你附近有冇人講緊嘢？佢話香港啊大把人啊，不過我附近冇人企喺度。我話咁你附近冇人嘅意思係更加唔會有人講英文喎。佢話點會有人講英文啊？香港嚟嘅大佬。跟住然之後我話跟住然之後突然間問我咩事啊咁樣。跟住我話我唔知係咪電話 jam 線定係點樣樣。你聽唔聽到有人同你講，即係喺個電話度講 hello？跟住然之後佢話冇喎，唔係啊嘛，即係你唔係即係揸呢夜間巴士啊，成日真係咁猛啊嘛咁樣。咁跟住然之後我唔知咁我話唔知啊，當 jam 線又好咩都好，即係約略叫做講，即係就喺度講過算啦，大家唔好提呢樣嘢啦，由得我揸車啦咁樣。咁我平時即係我平時揸巴士咧，咁通常你如果你要望後面嘅馬路嘅話咧，你唔會望到後鏡，你係望個側鏡嘅，因為到後鏡你望後面嘅，你只係望到啲座位同埋巴士後面係冇窗噶嘛。咁嗰晚有意無意地唔知點解就好經常去留意望嗰塊鏡。
即係望嗰塊倒後鏡睇下有冇人。咁但係當然我係見唔到有人啦咁樣。咁跟住即係long story short 啦，即係長話短説啦。咁跟住然之後就如是者，盡量我同我 friend 都唔提呢件事啦已經。咁一直揸車，咁即係都係嗰句啦，半個鐘頭嘅路程。咁去到去溫哥華機場之前咧，有一個天車站嘅，即係我唔需要停嗰天車站，我直接去到機場嗰度就得㗎啦。咁咁啱同我 friend 仲傾緊偈，已經好似完全忘記咗呢件事嘅。跟住然之後咁啱經過去到呢個機場之前嗰個天車站嘅時候，突然間聽到同一把聲，係同一把聲，好清楚嘅 ，Thank you。哇 ，OK，即係佢落車啦。但係架車係行緊嘅喎。哦，係。咁跟住我 friend 同我突然間呆咗喺度，跟住然之後佢話你架車有人咩？我話唔係啊，頭先我同佢講冇人咯。佢都聽到嘅呢一下。做咩啊？係啊，係跟住然之後做咩啊？你聽到咁講，跟住之後係啊，有人講 thank you 啊嘛。原本咧我聽第一下嘅時候，佢話 hi there 嘅時候咧，我都心入邊我都會諗，係咪我哋細個嗰啲電話咧有時會黐線啊，係知人哋條線。但係佢頭先都有咁諗，係啦，你都有同我 friend 咁樣講。但係你第二下嗰一下咧，係完全啱嗰個時間點噶嘛，即係好似就係。你覺得係發生完一件事就係佢搭完車啦，佢就講 thank you，而唔係冇意義地嗰一種 jam 線咯。唔單止係咁添啊，女主持，我同我 friend 傾過研究過啦。首先第一啦 ，OK，嗱。我當你凌晨可能有啲小朋友、有啲僆仔，可能同佢哋嘅另一半講電話又好，或者打緊機又好。咁但係你唔會啱啱去打正個電話俾佢嘅另一半，或者啱啱開部機打機咯，咁樣跟住講 hi there 噶嘛。你點幾兩點，啲人一係就已經瞓咗覺，一係就已經講緊電話或者玩緊 game 噶啦嘛。即係如果 jam 線嘅話，應該係一啲中間講嘢嘅內容，而唔係頭尾開句同埋尾句咯。係啦，主持你就係講咗個 point 出嚟，跟住仲有第二個問題咯。第二個問題就係嗱，首先你即係都話喺呢一度講 hi there，講緊係一個區嚟噶嘛。咁但係我揸嗰半個鐘嘅時候，我已經去咗第二個區，即係好似講緊第二個區就真係等於好似香港九龍新界咁樣樣。我可能係由香港揸去新界，新界揸翻去香港咁樣。咁你兩個區嘅情況底下，你 jam 線你一個區一個位，我明白。但係冇理由兩個區喎，跨咗區喎。係嚇。咁之後佢講完 thank you 之後咧，係啦。跟住然之後冇啊，咁我 friend 話唔係真係咁猛啊嘛，咁成嗰啲，跟住然之後我話咁，即作為一個司機嘅我啦，咁我覺得好無奈啦，即係我只可以講嘅，咁大佬，咁我依然即係 show must go on 嘅，我點都要做，即係繼續做落去噶嘛，咁我又唔可以無啦啦喺路面度，即係無啦啦停低泊埋一邊。咁我咪同我 friend 講算啦，咁咪當做件好事，當幫啲朋友仔咁。順風車啦，係要坐順風車，係咯，當做件好事咯。OK，但係呢一樣嘢係咪你即係經常都會遇到，定還是係即係真係得一次啫，定係點嘅咧？其實唔係㗎，其實好多年前，我曾經發生咗一個好大單嘅交通意外。咁我相信係因為呢件事而 trigger 咗我，變咗有一個算叫做靈異體質嘅嘢咯。即係你呢一次之後係有常遇到嘅。唔係常遇到，但係會有機會遇到。但係你就唔知道係，同埋會 sense 到。你就唔知係乜嘢叫做開通咗你呢樣嘢嘅。總之就係呢一次啦。應該係因為介唔介意我講埋呢個故事啊？時間所限就未必得啦，今日或者我哋可能係啦，下個禮拜之後下個禮拜睇下有冇機會就再打你啊。即係呢個就係要報新聞嘅。好啊，咁我哋期待下個禮拜打嚟分享你呢一個交通意外之後開啟你陰陽眼之路或者靈異體質之路嘅故事啊！
Thank you， 多謝你，多謝你阿 Ken， 多謝你電話，好，拜拜，咁我下個禮拜再見，好，拜拜，多謝你。要同大家分享嘅呢個故仔呢，其實就係一個即係網友啦、個聽眾啦嘅投稿嚟嘅。咁佢咧呢個故事呢，就係話佢係喺海外睇樓嘅經驗嚟嘅。咁佢話咧呢一個嘅即係睇樓嘅經驗呢，係令到佢呢對於嗰一個嘅地方嘅樓呢，係即係完全唔敢再買啦咁樣樣。咁因為呢，佢呢自己本身呢，就係一個即係投資都幾得道嘅人啦。咁所以呢，佢呢就即係而家除咗即係可能會話買本地嘅物業之外呢，佢都會買海外嘅物業嚟到投資嘅。咁佢話呢，好多時候呢，買海外嘅物業呢，唔一定要即係真係要親身去到當地去睇啦。但係佢話因為即係呢一個嘅物業呢，就正正係佢想去嘅一個地方，咁所以呢，佢就話不如我哋就今次去睇啦咁樣樣。咁於是呢，佢就一家四口呢，就即係買晒機票，諗住呢去睇樓嘅同時順便去旅行咁樣樣啦。係。咁而咧，佢咧就即係呢位嘅先生啦、太太啦，同埋佢有兩個女嘅。咁而嗰兩個女咧，其實都唔係好大個嘅啫，可能講緊都係即係6、7歲咁上下大個嘅小朋友嚟嘅啫。咁佢哋今次咧叫做同全家人一齊去旅行啦、睇樓啦。其實咧都真係第一次，未試過嘅之前。咁佢咧，佢就話佢自己咧就冇呢個即係靈異體質嘅。咁佢亦都咧，即係叫做之前咧都唔知道，原來太太咧佢係有少少，但係唔多咁樣樣啦。一路都唔知。一路都唔知嘅，因為佢話佢太太就係純粹係 feel 到啲嘢嘅啫。佢話都唔係好誇張嗰啲，即係唔係好似我哋平時聽到一啲嘅即係聽眾嘅分享，可能講緊佢睇到個實體啊，睇到有啲影啊嗰啲咁樣。佢話佢太太直頭係純粹係有少少 feel，好似迎住嗰度有啲嘢喎咁樣樣。咁所以一直以嚟佢太太都冇特別去提嘅，即係佢亦都即係將件事擺得好輕啦，冇諗住理佢咁樣就算數咁樣啦。咁但係經過呢一次嘅睇樓經驗之後呢，佢就知道咗佢太太嘅狀況啦，亦都知道咗佢兩個女嘅狀況。咁佢今次即係去睇樓嘅一個地方呢，其實就一個都叫做屬於唔係喺市區嘅地方嚟嘅，即係近郊區同市區中間咁一個地方咁樣啦。咁啊係一個呢，即係一個house 嚟嘅，咁啊有2層咁樣啦。咁啊基本上呢，入到去呢都其實都幾大嘅，咁啊有個廳啊，有啲偏廳啊，有啲咁樣嘅地方。咁啊上面層嘅地方呢，就係一啲住嘅地方咁樣啦。咁佢呢個嘅即係單位或者呢一個嘅 house 啦，佢係諗住買嚟投資嘅，即係覺得我都睇好呢個地方嘅前景，即係覺得應該係有利可圖咁樣樣啦。咁於是咧，佢哋咧就即係決定咗要去買。咁啊嗰一日咧就去睇樓，甚至咧係想喺嗰一日咧就直頭係即係博取話我決定買啦咁樣樣嘅。咁佢咧就一行即係一家4口啦，就去到約咗當地嘅嗰個嘅經紀啦，就一行5人咧就去到嗰一個嘅單位嗰度。咁佢話咧喺泊車嗰刻咧，嗰個男戶主咧，佢已經覺得好唔妥噶啦，成個感覺咧好似好即係成間屋好似有一陣黑氣圍繞住咁樣嘅感覺。佢話唔係真係見到有層黑氣，見唔到嘅，佢純粹係 feel 嘅啫，即係會覺得好似好陰森咁樣嘅，點解會咁嘅咧咁樣樣？佢仲打趣咁樣同即係太太講：喂，似唔似嗰啲鬼屋嗰啲樓啊咁樣樣？跟住佢太太就話：唔好亂咁講嘢啦，咁樣我哋快啲入去啦咁樣樣。咁佢話咧，雖然嗰一日咧即係好好天嘅，但係嗰種感覺咧，即係由佢入去嘅嗰刻，直至到佢離開嗰刻，都從來冇消失過。咁佢入到去嘅時候咧，佢話即係嗰個樓咧，其實咧已經要清吉晒噶啦。咁係得翻一啲可能傷咗上牆嘅東西咧，冇清走嘅，即係可能例如有啲櫃啊，或者有啲架啊嗰啲咧，佢冇清走到。咁佢話咧喺行嘅時候咧，咁兩個小朋友咧有一個好出奇嘅動作啦。第一下，佢話咧當佢哋準備入屋嘅時候，兩個小朋友咧係掹住佢哋兩個大人啦，即係好似唔想入去咁樣，掹住佢哋。但係佢哋又冇講啲乜嘢，即係佢純粹係掹住佢哋。咁跟住之後咧，佢都有問佢哋做乜嘢事啊？我哋入去睇我哋嘅新屋咁樣樣。咁跟住咧，佢哋兩姊妹咧就好唔情願咁樣咧，即係就叫做即係拖住佢哋向裏面行咁樣啦。佢話佢即係阿男戶主回憶翻咧，佢話佢係 feel 到即係阿女咧。
拖住佢嗰個啦係有捉實啲嘅，即係佢話有呢個咁嘅感覺。咁好啦，佢入到去睇嘅時候咧，咁啊佢咧就同嗰個即係經紀咧就即係一齊去喺度睇啦，去了解嗰個實際情況啦。即係佢話呢個有介紹啊，咁樣點啦。咁其他嘅嗰3個家庭成員咧，佢哋2個咧，即係佢哋3個人咧就自己行咗去第啲地方度睇啦，咁樣樣。咁佢哋咧係率先上咗去樓上睇先嘅。咁佢話咧，雖然間屋咧就即係唔係全新嘅屋啦，但係咧叫做執過嚟啦。咁成個感覺咧都即係叫做幾光鮮嘅，即係唔係嗰啲好舊嘅屋啦。咁但係咧有種陰森嘅感覺咧。佢話呢個真係冇辦法，揮之不去。入到屋都仲有，入到屋都仲有嘅。咁跟住咧，佢同個經紀傾完一大堆嘢之後咧，佢咧就即係終於自己一個人去行啦。咁就去睇下究竟間屋係點啊咁樣啦。咁佢話咧係佢哋係上咗上去即係2個女同埋太太咧就一早已經上咗上樓上啦。咁跟住咧佢就行咗一陣之後，佢都上去樓上睇下揾佢哋，或者睇下上面係點樣樣啦。佢話咧上到去嘅時候咧，嗰間屋咧係分佈有3間房嘅。咁而嗰3間房咧，嗰個面積咧都幾大下嘅。咁佢就入咗去第一間啦。佢話見唔到即係佢嘅屋企人啊嗰啲各樣嘢。咁佢咧就即係咁依睇咗2眼咧，就轉去第2間房啦。佢話當佢轉去第2間房嘅時候咧，佢就見到佢嘅大女咧就企咗喺窗台，背住個窗，面向住間房。咁跟住咧就咁樣好呆滯咁樣就企咗喺嗰個位置嗰度啦。咁佢入到去嘅時候，佢就問阿女做咩事啊？做咩呆晒啊？你係咪唔中意呢度定點啊？咁樣樣。跟住咧，佢個女咧好緊張望住佢，就咁擰頭，冇表情，擰頭。咁跟住咧，佢咧就我搵埋媽媽先，睇下點樣，睇下成點先咁樣樣啦。於是咧，佢就轉身就行咗去對面，即係呢間房嘅對面嘅嗰間房。佢一入到去嘅時候咧，佢話咧佢見到太太同埋阿女咧拖住，又係企咗喺露台嘅嗰個位置啦，背向住露台，面向住間房裏面。咁跟住之後咧，佢望住佢太太同埋個女，點啊？睇成點啊？覺得 O 唔 OK 啊？中唔中意啊？咁樣樣啦。咁佢嗰刻咧未懷疑到太太即係個狀況係點，有咩異樣？未懷疑到嘅，佢純粹咧就係望咗佢哋一眼，見佢哋咁企喺度，跟住之後咧佢就自己咧喺度即係睇間房啦。咁佢話咧，當佢一擰轉身嘅時候，即係望翻出去個門口嘅嗰個方向啦，一個長方形咁嘅嘢啦，望翻出去門口方向，佢話就見到咧喺呢一間房裏面咧嘅門口位置隔籬咧有一個全身鏡喺度嘅。咁跟住咧佢就好衰唔衰，佢就行去個全身鏡嗰度，即係好似好自然反應，所以照一照個鏡。佢話佢唔行過去都唔知道咁大件事。佢話當佢行過去嘅時候呢，佢話佢係見到有一個人係搭住咗佢嘅膊頭。哇！即係佢行埋去嘅時候，佢就已經見到有個人搭住佢膊頭。係。但係實際上佢擰過去，佢睇唔到個人喺度。即係佢喺個鏡嗰度睇到眼影。係啊，即係見到有個人搭住咗佢嘅膊頭。咁佢嗰刻已經有啲即係驚，因為佢見到有隻手，點解有隻手嘅？跟住佢擰過去又冇人嘅，又冇手又冇人嘅。咁於是咧，佢就諗住擰轉頭，即係同太太講，就話你睇唔睇到？即係佢想做呢個動作嘅時候，跟住咧，佢太太咧就已經同佢講：你唔好擰過嚟。你唔好擰過嚟。跟住之後佢話咩事啊？係咪你都睇到啊？佢話係，我睇到，即係太太咁樣同佢講啊，我睇到。係咪呢個過程鏡入邊都仲望到噶？佢係即係仲未消失噶，係咪？佢未消失嘅，佢未消失嘅。嗰個多出嚟嗰個人同嗰隻手，有隻手喺度咁樣啦。佢未 exactly 睇到嗰個人嘅，因為嗰個係一個即係類似一個人嘅全身鏡。但係總之個鏡入邊呢個影像係冇消失，冇消失。而佢哋同一時間就對話緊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就話你唔好擰過嚟。咁跟住咧。阿先生咧，即係下意識就覺得我唔想再望到呢啲嘢，佢就想褪走啦，即係佢想離開個鏡嘅範圍啦。咁跟住咧，當佢褪下嘅時候咧，個鏡嘅倒影咧就見到佢太太同個女啦。跟住佢太太同個女咧，點解企咗喺度唔喐咧？原來佢太太同個女又係俾即係一個靈體搭住咗佢哋啦。
hold 實咗佢哋咯，hold 住咗佢哋，即係搭住咗佢哋咁樣樣啦。咁跟住之後咧，佢都冇辦法，佢都要照樣褪開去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太太咪叫佢唔好擰過嚟嘅。咁但係佢嗰刻就係諗，我冇理由乜嘢都唔做㗎。冇理由我乜嘢都即係由佢咁樣噶，咁我咪咁 freeze 咗喺度，完全喐唔到定點咁樣啦。咁呢個時候咧，嗰個即係同佢一齊去睇樓嗰個經紀咧，就行到上嚟啦，就問佢哋，點啊？睇成點啊？咁樣樣。咁阿先生咧就大聲叫佢，你快啲過嚟呢邊啦！咁樣樣。咁我唔知道佢即係。嗰刻想點啊？總之佢叫可能多啲人氣，佢覺得個感覺多個人多嗰啲陽氣咯，多個照應係嘛？即係多個照應定點啦咁樣樣。咁跟住之後咧，佢話咧佢當嗰個人咧即係行過，好我過緊嚟咁樣樣啦。嗰個人一過到嚟嘅時候咧，咁跟住之後咧，佢好似即係好似有人幫咁樣樣啦。佢就同佢太太講：我哋一齊走咁樣樣。咁跟住咧，佢太太就拖住佢個女啦，跟住佢咧就走去對面房嗰度咧，就帶埋阿女一齊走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就連埋嗰個經紀咧就一齊話：我哋走啦咁樣樣。咁就一班人咁樣就衝到離開咗嗰個即係單位啦咁樣樣。咁好啦。出到去個單位嘅時候咧，咁佢就喺度講啦，就話哇頭先你知唔知頭先我喺個鏡嗰度見到啲乜嘢啊咁樣樣？你有啲乜嘢你未話俾我聽啊？究竟呢個單位之前發生過啲咩事啊咁樣樣？咁跟住之後咧，佢就話喺我手上面嘅資料真係冇反應，冇講過有啲咩問題啊，或者係有啲咩狀況嗰啲。真係冇咁樣樣，我哋唔係我特登㗎，我哋做生意係好有誠信嘅，我哋唔會即係隱瞞啲乜嘢嘅，明知道都唔講俾你知嘅咁樣。係啦，我哋唔會嘅咁樣樣。咁跟住之後咧，佢太太驚魂未定啦。咁跟住之後咧就話，算啦，我哋唔好喺度爭拗啦，我哋走咗先啦咁樣樣。咁於是咧，佢哋就即係一行人就揸車就離開咁樣樣啦。咁亦都即係叫做同嗰個即係經紀分道揚鑣，我哋再諗下先，睇下點先啦。咁樣分道揚鑣就翻去酒店咁樣樣。咁跟住之後好啦，佢哋即係各自即係分道揚鑣啦。咁佢哋一行四人咧就叫做翻去酒店咧，個心即係叫做即係定落嚟啦咁樣樣。咁即係當然啦，一定唔會買噶啦。亦都諗緊會唔會再喺呢一個地方度投資咁樣樣啦。咁跟住之後咧，阿先生就好好奇，佢話點解你叫我唔好擰過嚟啊？咁樣，佢話回憶翻，佢唔係即係佢哋叫咁樣傾啦。咁樣佢話點解你叫我唔好擰過嚟啊？咁咩事啊？其實我想知，因為佢睇唔到啊嘛。跟住咧嗰刻咧，佢太太就同佢坦白，佢話其實我自己咧咁大個人以嚟，我都未睇過咁實在嘅靈體嘅咁樣樣。佢話我係純粹 feel 到嘅啫，但係我嗰刻見到嘅係乜嘢咧？佢話嗰個搭住你嘅嗰個人啊，佢話其實佢有兩個頭啊！哇！佢話佢另外一個頭其實就正喺你個頭後面嗰度嘅咁樣樣。咁佢話你擰過嚟嘅時候，即係直頭就同佢面貼面噶啦咁樣樣，咁所以佢就即係覺得叫你唔好擰過嚟啊咁樣樣。咁跟住之後佢話咁佢就問佢話咁其實你哋行上嚟嘅時候有啲乜嘢嘅狀況啊咁樣樣。阿女又捉住佢哋，叫佢哋唔好入係咪？係啦，佢話一行到上去嘅時候咧，佢話其實咧兩個女咧都係好不約而同咧，即係叫拖住佢哋走咁樣樣。咁跟住之後驚嘅係咪意思？即係兩個女嘅反應係驚嘅。咁跟住之後咧，佢話咧一上到去嘅時候咧，阿大女第一時間甩咗佢隻手，就衝咗去嗰間阿大女企喺嗰度嘅房嗰度啦。咁佢話咧，當阿大女企咗喺嗰個 angle 嘅時候，佢行去入去睇嘅時候咧，佢話其實佢係見到好多，即係佢話唔係見到幾隻，佢話見到好多。咁跟住之後咧，佢哋就唯有褪啦。佢話喺邊個地方冇咧？佢話就喺啲有陽光嘅地方，就冇啦。佢話就冇啦咁樣，咁所以咧，佢哋兩個就褪咗喺嗰啲即係陽台位嗰度，即係叫做多啲陽光嘅地方啦。咁啊，褪咗喺嗰度啦，咁樣就唔敢喐啦。咁樣，咁點知好衰唔衰？你行到上嚟嘅時候咧，即係又俾好似俾好多嘢包圍住咁樣嘅情況。咁佢就覺得都好驚，唔知點解決啦咁樣。咁跟住之後咧，佢哋就問翻阿女啦。佢話阿女，你哋係咪好驚啊？定點啊咁樣？咁跟住阿女咧就話
我哋唔中意咯咁樣。佢話因為咧，佢哋問翻就係話咧，原來阿女成日都見到呢啲嘢。哦，佢話佢哋兩個女都見到嘅。佢話佢係見到啲影啊嗰啲咁樣嘅嘢嘅。佢話成日都見到。佢話不過呢間屋嗰啲特別深色係嘛？佢話特別深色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由呢個經歷令到佢哋即係睇到啦，又 feel 到啦，又感受到啦，就係咁樣樣。咁啊，接住落嚟要講一個咧，就係一啲出差嘅故事嚟嘅。咁啊，嗰個嘅朋友啦，就叫阿 A 小姐啦。咁 A 小姐咧，其實佢係台北人啦。咁但係因為佢要見客嘅關係咧，基本上成個台灣咧都周圍走嘅咁樣。咁可能有陣時會出差去台中啊、台南等等，可能呢啲鐵路沿線咁樣，或者可能係即係揸車嗰啲沿線啦咁。咁有一次咧，佢要去到台中嗰度出差，咁啊台北去台中啦。咁而同行嘅咧有兩個嘅新嘅同事嚟嘅，咁都係女仔啦。咁總之要落到去台中嘅公司嘅分部度，咁去嗰邊，然之後要出差咁樣。咁咧其實佢都慣咗周圍走噶啦，咁所以咧佢都會慣咗去住唔同嘅旅館嘅。咁咧嗰一次咧，其實佢本身已經 book 咗咧一間佢經常去開嘅嗰個旅館。咁點知咧就冇位俾佢三個同事喎，因為佢話有兩個新嘅妹妹就同佢一齊過去出差啊嘛咁樣。跟住然之後就佢有諗過嘅，可唔可以撇低佢兩個？自己住慣嗰一間，OK，然後你哋喺附近，你哋自己揾地方住啦咁。但係佢覺得可以作為一個又唔好嘅，職場嘅師姐同事，係咯，大家一齊去咁樣，好似係啦。咁啊，不如就真係咁唔緊要啦，就book 另一間啦。咁啊，去揾到咧佢哋工作地點附近嘅另一間嘅酒店啦咁樣。咁然之後咧嗰兩個妹妹咧就同佢講：喂，師姐，不如咁樣啊！嗱，既然公司咧都俾咗我哋有呢一個嘅住宿費用嘅話，我哋不如咁樣啦，我哋係 book 租一間房雙人床嘅，加多張床喺入邊。個價錢咧應該比 book 3間房或者 book 2間房咧會平啲嘅，跟住然之後剩低嗰啲錢咧，跟住我哋就不如咩啦，舐佢啦，自己用咗佢啦。咁呢啲就係佢哋即係每個嘅職員啊，都諗緊方法點樣可以舐盡公司噶嘛，係咪？係啦，係嘅，通常都即係覺得出差辛苦啊嘛。係啊，冇理由蝕俾公司咁樣。係啦，跟住師姐就會覺得既然妹妹你哋唔介意咁，然之後就好啦咁樣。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佢第一次即係同其他人，因為佢不嬲都係獨來獨往啲嘅咁樣。咁好啦，就揾咗嗰一間嘅酒店啦咁樣。跟住然之後就即係 book 一間比較大少少嘅房，跟住然之後即係加到咗張床嘅咁樣，跟住就變成係一張雙人床。咁啊，嗰兩個新嘅女同事咧就瞓雙人床啦，佢就自己瞓一張新加嘅即係單人床褥咁樣瞓喺度啦咁樣。咁我記得咧嗰一日咧去到台中嘅時間咧，其實都比較夜少少啦，咁啊第二日咧就早上有啲個會議要見啲嘅客人啦，咁所以嗰一晚咧佢好早瞓，跟住咧兩個妹妹咧就去到嗰度嘅時候，就話不行下夜市啦咁樣，咁所以A 小姐咧就由佢哋出去自己行逛下，咁啊自己好早就沖完涼，然之後就搭落床瞓覺啦，淨係開咗門口前面嘅嗰盞燈。其他燈就熄晒嘅，即係留翻少少咁樣。跟住佢都同兩個妹豬同事話：你都唔好咁夜啦，聽日要見客啦，唔好聽朝冇精神咁樣。即係啲好典型一啲師姐同啲職場新人去講嘅一啲嘅少少嘅説話啦咁。咁佢好記得就嗰晚大概去10點零鐘嘅時候已經覺得好攰，飯氣攻心，已經就想瞓覺啦。咁樣咧佢其實咧就唔係好慣咧。叫做望住天花板瞓嘅，係啦，即係佢都係側瞓嘅人嚟嘅咁樣。咁然後咁嗰一次咧，佢側瞓咧，佢就冇佢就背住道門啦，望住窗邊嘅位置，係啦，因為佢嗰張床咧就拍咗去比較近窗口位嗰邊咁樣嘅。嚇，跟住然之後佢大概瞓下嘅時候咧，瞓到即係瞓咗佢唔知幾耐啦，跟住佢就聽到有人，佢 feel 到有人拍佢膊頭咁樣，跟住佢諗緊咦係咪女同事即係翻咗嚟啊？咁但係一早講咗話唔好搞我要瞓覺噶啦咁樣，跟住拍咗一下咧，即係佢冇理到啊，佢就好攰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咧，佢 feel 到咧再下一下嘅時候咧，就唔係拍咯，係撳住佢，然之後一扯，即係即係掹佢過去咁樣，OK，係啦，掹佢，然後咧等佢原本係側瞓噶嘛，一掹嘅時候咧，佢就望住天花板，哇！係啦，哇！嗰個心咁大力，好粗暴喎！咁其實都好粗暴啊！然後佢想擰住身起身去望究竟邊個妹妹去玩佢搞佢嘅時候，佢全身喐唔到，然後只能夠劈
平瞓喺張床上邊望住天花板，然後全身喐唔到，跟住佢知道今次出事啦。OK， 應該係俾鬼砸啦。然後佢內心去不斷去念一啲嘅經文咒語嘅時候都冇用啊。然後呢，即係眼碌碌咁樣望住天花板，嗌又嗌唔到，喐又喐唔到。佢完全係望唔到右邊究竟邊個去掹佢，或者若然有靈體嘅話，究竟係咩樣，佢自己都唔知道。咁然後佢腦入邊就係諗一樣嘢啫，會唔會快啲翻嚟啦？希望有人，希望有個人氣啦，又係希望可以有人救我，或者即係咁樣樣。咁然後佢就不斷喺度念啦。然後咧，但係都未聽到有救嘅聲音咁樣。跟住佢又心諗，點啊？幾時先完？幾時先完啊？咁樣。跟住因為佢話望住個天花板啊嘛，跟住即係冇再喐佢噶啦，擰咗佢。望天花板之後就冇咗佢噶啦，係啦，跟住然之後佢內心就喺度數秒數啊，究竟過幾耐會喐得翻咁樣樣？佢數住時間，希望可以快啲咁樣。跟住然後咧，佢就望住個天花板嘅時候咧，然之後就眼都好似熟咗一下，好似有個黑影掠過咁樣樣。跟住佢心諗，死啦，係咪就係掹我嘅嗰隻嘢，或者壓住我嘅嗰隻嘢，喺我面前擾攘同埋出現咧咁樣？就喺嗰個嘅影咧喺佢面前掠過嘅時候咧，向住窗口位，好似向住窗口位喐嘅時候咧，個黑影一冇咗咧，跟住佢可以 feel 到，咦，個身體好似開始喐得翻啊咁樣。跟住佢心諗，謝天謝地啦，咁應該係掠過嗰個黑影，就可能係嗰個嘅鬼魂啦，或者嗰個靈體啦，應該係走咗啦咁樣。跟住然之後佢就成身叫放鬆咗嘅時候咧，跟住然後佢諗住去個洗手間，因為頭先即係硬得太耐嘅時候，佢有少少內急啦。佢一個人一轉去右手邊擰過去嘅時候咧，跟住佢望到，因為話隔離有張雙人床啊嘛，跟住佢望到雙人床嗰個位咧，有個位咧係好似有人坐笠咗咁樣樣嘅。佢就覺得呢件事係好唔尋常啦。冇人噶嘛，但係點解會坐笠咗咧？跟住佢就好直覺地覺得有事，嗰度係有事咁樣啦。佢就喺度諗，我去唔去廁所好咧？但佢唔想經過或者近，因為嗰張床就喺洗手間位隔離嘅，即係佢唔想行過去嗰邊啊。然後即係佢好驚行過去嘅時候，嗰個鬼魂會唔會突然之間會去搞佢？因為佢睇唔到嘅。但係如果佢真係驚到咁樣，連張床都唔靠近，佢就唔應該去嗰個洗手間添啊嘛。佢即刻調擰轉頭走，或者擰轉頭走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咧，佢係想起身走同埋喐之際咧，跟住佢 feel 到第二下有人搭佢膊頭嘅力咯。再一扯，隻眼又望翻天花板。有咩望咧？究竟要佢？係啊，然後都要望天花板。喺短時間之內，佢第二次俾鬼砸。OK，跟住佢內心就係諗，完美咧咁樣。跟住，但係又冇其他嘢嘅。跟住，然之後隔咗 around 佢內心數嘅時候 ，around 隔咗都好耐啊，都10至15分鐘左右。跟住啲兩個妹豬咧，同時又好開心翻嚟，哎呀咁樣樣。就係一翻嚟嘅時候，一開門嘅時候，跟住就喐到啦咁樣。係啊 ，OK。好在佢冇一個人瞓咋。係啊，冇一個人走去另一，不過可能去另一間又冇事喎。唔知成晚都唔知要俾鬼砸幾多次啊！你唔知道噶嘛？好，我哋馬上聽一聽電話先啊。Hello，你好。你好，我喺澳洲打電話嚟嘅，聽到你哋嘅節目，聽到幾次噶啦，咁我就有個故事分享，不過咧可能有啲恐怖咯。你點稱呼啊？即係有啲客人，我姓劉噶，劉小姐，好啊，係啊，我喺澳洲咧就雪梨做麵包嘅。OK，我自己就本身自從我做完腦手術之後，成日見到啲靈異事件。即係做完手術之後就好似開咗你呢方面嘅感應。咁我就即係差唔多30年前我做完腦手術啦，咁我打後10嚟年，即係呢近呢10幾年啦，我成日腦頭痛啦，即係3風6雨頭痛。咁我有陣時食止痛餅食得太多，咁我後來發覺我自己見到有啲嘢咧，即係因為我凌晨翻工，我做麵包㗎。咁我差唔多2點零3點鐘啦，我就喺澳洲嗰啲聯營超級市場翻工㗎。咁咧我夜晚咧有陣時咧，即係有陣時揸車嘅嘢，見到白蒙蒙喺街嘅周圍飄過啊嘢咧，我話死啦！我初頭我都唔知係嗰啲係乜鬼，我以為嗰啲塵啊，都唔知風係飄過大塵。咁打後咧打後我自己做麵包呢行，我要2點零3點鐘翻工。咁後來我發覺有一件事就係話，
有一次咧，就係我因為嗰個澳洲超級市場咧，夜晚凌晨係冇人嘅，淨係得個清潔同埋我㗎。我做麵包，我要2點嚟3點鐘我就要翻到公司㗎啦。咁我後來有一次我翻公司，我見到我一入到去個倉嗰度咧，咁就攞定啲麵粉，攞定啲嘢，就推住架車仔。咁我見到有個白蒙蒙嘅嘢喺度飄嚟飄去，咁我話死啦！我係咪見到嗰啲嘢咧？咁我就話。乜嘢都唔好諗，我淨係嚟翻工啫。咁我就話，咁我後來將啲咁啊攞定我預備嗰啲麵粉啊，咁推到個麵包房嗰度，咁啊開晒啲機，咁啊開始倒啲麵粉，倒啲水喺度，搞啲麵粉喺度整啲麵團啦，係啦。咁當我擰轉後面咧，我見到嗰隻嘢入咗嚟嗰個餅房嗰度，即係嗰個白影，你仲見到個白影一擰轉頭，係啊，白影係好高身嘅白影嘅，咁啊喺度飄嚟飄去咁啊，咁我心諗。乜嘢都唔好睇，即係我有陣時聽呢類節目就話，唔好理見到嗰啲人嘅乜嘢都唔好理。係。咁我就照做啦，繼續做嘢。咁啊搞掂啲麵粉，搞啲嘢，分開啲麵前，分開嘢。後來飄去我側根啦，後來啱啱飄去我做嘢嗰張台。咁我話死啦。咁我話乜嘢都唔好見，照做。咁做到差唔多，咁我將啲麵粉、將啲麵包就擺落嗰啲兜嗰度啦，逐啲推去嗰個暖櫃嗰度。咁我話，咁後尾咧個，因為我有之前做定啲麵包，我擺咗個焗爐啊嘛。啱啱咧，當我個機響咗，咁我行去嗰部機，咁啊逐啲拎出嚟啦。我見到咧，嗰個人啱啱飄落我焗嘢嗰張台嗰度，咁企喺度啊。咁我直情死啦，睇唔到。咁啊拎啲，咁我自己即係做嘢啦，我多數戴住嗰啲耳機咁嘛，咁啊開大聲啲，我話聽唔到，咁嗱聲拎啲嘢擺落嗰啲，即係一兜嗰啲麵包咁啊擺落架車嗰度啦，咁啊慢咁懟落嗰啲架，一層層嗰啲架嗰度啦，咁咧佢開始喺度彎低身少少喺度聞啊。聞你睇唔到佢個樣嘅，但係你見到佢嘅動作形狀，好似一個白影嘅直身企呢度㗎。咁我直情喺度即係見到佢個影咧，烏低好白蒙蒙咁樣開始烏低身喺度聞啊。咁我死啦！咁我話佢聞啫，我話諗下，佢食唔到嘅。我擰即係擺落架車嗰度，我擰住面喺度諗啦。我話佢聞啫，總之佢冇氣，一陣間。我做一條嗰啲麵包出噶嘛，咁我未掟起張台嘅，佢總之唔好喺我面前掟咪得咯。咁我總之佢問佢啦，佢即係佢我話，總之都係河水不犯井水啦，諗住係啦，我心諗唔係喎，香港嗰啲咪好興，即係我有時聽香港嗰啲電台話，嗰度賣叉燒噶嘛，佢咪連麵包都有興趣。可能西方喺澳洲啊嘛，係啊，同埋可能嗰個時間冇咩出路，得麵包出路。咁我望住我心諗，唔好理啦嚇！我心諗，我話我如果你呢度做嘢喺度諗啊，我話我如果連埋南無阿彌陀佛去聽得明咧，我會走啦。咁最後點咧？我想知道。後來啱我另外一個爐咧就出嗰啲一條條啲麵包啦。係，我要全部拎出嚟，我唔可以因為你聞，我驚嘅上嚟全部裏面都窿噶嘛。咁我咪照做啦。咁我又擰住面咁照去，咁再拱完一邊佢聞緊佢嗰度啦。咁我出住啲麵包出邊，另外嗰爐都出燉啲麵包出嚟喺張台度啦，即係攤凍啦。佢就慢慢飄過嚟，就聞我一條條嗰啲麵包。即係逢親，即係其實佢係跟住啲麵包定跟住你咧？我都好想知，佢係跟住啲出爐麵包定跟住你咧？你一條條呢嚿嚿嗰啲唔聞，你聞我一條條嗰啲新鮮啊嘛！個爐喺度響緊啦，嗶啦，咁我即刻聞咁我就撳完之後咧，我搭起啲爐啊，我就停咗你嘅，我知道啊，出完呢啲咧。下一彎咧，差唔多5點零鐘啊，都有30分鐘。我求其倒飲咖啡啊，咁佢咖啡即刻飆咗出去，嗱一聲走去側邊嗰個，即係總之避開佢啦，避開下先啦。未驚完啦，因為我見到佢掟緊出，我見到佢聞緊出嚟，我仲未驚完啊。OK，我就唔知點做。咁最後你又翻去再整麵包，即係下一 round 整麵包嘅時候，佢就唔喺度啦。佢就唔喺度啦。咁我話死啦！如果你咁樣，我心諗今晚喺度啫，
如果你媽媽喺度，咁我點算咧？唔知邊個嚟問嘅，咁我點做嘢啊 ？OK， 冇啦，就睇下你可唔可以忍受佢喺同一個空間咯。如果唔得就要轉工共存定係要咩咧？但係你真係好盡責咯，我覺得。係咯，但係見過一次啫嘛。因為朝頭早你一錯咗咧，打後你人哋6點鐘開鋪咧，即係就冇骨牌啦嘛。公司唔會話公司鬧啊嘛，你驚乜鬼啊？你日日都夜晚凌晨翻工。OK，好多謝你劉小姐，多謝你澳洲打嚟。